大家好啊！咁今次咧就會同大家去果洲群島嘅。咁果洲群島咧就係西貢東南邊一個離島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喺西貢碼頭準備上船出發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因為工作嘅關係啦，咁我會嚟到果洲群島嘅。咁亦都因為咁啦，未必可以好仔細咁樣遊歷呢度，但係我都會盡量用公餘嘅時間為大家分享一下呢度嘅美麗景色嘅。我哋喺西貢碼頭大概搭咗半個鐘頭船啦，咁就嚟到果洲群島啦。咁我哋而家兵分兩路，我呢就上咗去鶴仔排，咁另外一班人呢就會去對面嘅北果洲。咁一上咗呢個鶴仔排呢，已經見到呢啲一岩一巉、形狀奇特嘅有趣嘅火山岩啦。哇，好玩喺度！可以見到呢度四周嘅岩石呢，都係一節一節、高高低低咁嘅。分佈喺唔同嘅點，幾點去車位？咁我試下沿住呢啲岩石攀爬，咁啊爬去一啲高位，咁啊試下喺高位望翻落嚟嘅風景係點啦。咁中意攀爬嘅朋友呢，嚟到呢度應該非常之興奮同埋開心啊！因為呢度有無限咁多岩石俾佢攀爬。好啦，咁啊睇下呢度嘅島上面有風景啦。咁啊呢度啲岩石都幾奇特嘅，你睇到呢度全部都係一岩一巉嘅。咁啊呢度呢，其實都幾斜嘅，咁啊係幾好玩嘅，可以喺呢度爬嚟爬去。身手好嘅人應該會好中意嚟呢度啊！好啦，咁我而家呢就沿呢個斜壁落去一個低位先，然後呢就沿住呢度慢慢咁樣橫行前進嘅。咁呢度雖然落腳位又唔算多，但係都還可以嘅，未至於話太危險。咁就最緊要小心啦。咁啊，留意下啲岩石係咪即將鬆脱啦。有需要呢，就戴埋對手套，以策安全啊！哦，好啦，咁我就登上咗鶴仔排嘅頂部。咁呢度呢，有好大片平地，睇嚟就好適合影相留念嘅。咁啊，加上今日藍天白雲，咁就點影都靚啦。哦，對面島有個好大好靚嘅切面咧，好大斜坡咁。好啦，我哋發現呢度有個天然嘅岩石塔啊，咁我哋試下爬上去睇下上面嘅風景先。Hello。哇！哇！你有爆炸呢個位。啊！懸崖啊！呢個位。哇！今日天氣真係勁好啊！呢個風景又超級靚。哇！唔知講咩好啊！太正啦呢度。啊！同埋今日咧淨係得我哋啫，冇其他人喺度，咁所以我哋喺度，我哋好自由自在咁樣喺度玩啦。即係呢個對面啦。OK， 留翻眼即係係啊，好，我哋過對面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哇！呢度係有啲危險嘅。哎呀，想睇到開心啊！係咪啊？好正喺度。好開心啊！咩同逗留一陣。哇！整你落嚟先，靚。我仲有條褲。
呢度係一級一級，係，你用單手啦，你又我未需要啟動呢個雙手模式。好，呢度就輕鬆啦。哦，爽跑啊！整個鎖匙。睇佢嗰個 pose 幾靚。咪咯，坐喺度。勁靚。可以扮美人魚喎嗰度。咁我哋喺鶴仔牌另一邊咧，就見到一個幾大幾宏偉嘅洞穴啊！究竟我呢度得唔得咧？唔使你過呢邊啦，呢邊輕鬆啊。係啊，即係之字形咁樣落。係，輕鬆嘅輕鬆。因大鼻係冇死嘅，打個小。有一條容易行嘅路。咦，係咪？係啊。我哋喺鶴仔牌大概逗留咗1個鐘，咁而家就準備上船去另一個地方啦。哇！真係得個 point 嘅啫，隻腳板大唔得，行呢邊，行呢邊先。你小心踩落去會碎嘅。不過你輕好啲。試下佢力先。應該承受過無限人嘅重量㗎啦，呢度啲。但係呢排曬完又，即係落完雨又曬，佢冷縮熱脹。我哋坐船嚟到北果洲嘅南邊，咁就發現呢度嘅石都幾有趣，所以我哋就登岸攀上去睇下有冇咩新發現啦。好，咁嚟到呢度，雖然我又唔係好知道點樣形容呢度嘅位置啊，咁但係大家可以睇到畫面嘅右前方就係細洲尾島啦。哇！嗰個六角形好接近完整啊！好接近完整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嗰個六角柱。係啊。同埋呢啲文勁靚。係啊。好啦，呢度望落去呢，就有個小石灘嘅，咁我奉命就落去調查一下。咁但係呢度落去呢，都非常之斜啊，咁我一定要騰空雙手先得。但係同時間我又冇夾住個 cam 嘅工具，咁大家就估下我用咩方法攞埋個 cam 落去啦。好啦，咁頭先呢，我就喺呢個石罅度瀡落嚟，咁啊嚟到呢個小石灘啦，咁啊見到兩邊都係2、3層樓高嘅岩石懸崖啊，咁而家就係正午時分，太陽正就曬到落嚟。唉，又上返船啦！好 ，we are back。好，咁我哋就嚟到北果洲嘅一個比較熱門嘅上船地點。咁我哋沿樓梯上去，去前邊嘅峽谷考察一下。遊覽香港地質景點守則。哇！懸崖危險，切勿前進。切勿帶走任何岩石、化石及生物，挖掘、破壞及污損任何岩石，均屬違法。哇！呢度有碌
一柱擎天喎，夾少。哇！呢個位正。咁由呢度望落去嘅山谷啲岩石都幾得意嘅。咁啊，見到右邊嘅岩石呢，就係啲六角形嘅岩石柱啦，左邊就係啲四四方方嘅岩石。咁我哋喺個峽谷位兜咗個圈，咁啊短暫停留之後呢，又再上返船啦。咁我哋嚟到大洲南邊嘅一個山谷位，咁我哋有部分人呢，就上岸去視察下，咁我就不熟水性，咁就唔上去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呢，我哋想放部航拍機出去嘅，但係唔知點解部航拍機唔係好穩定啊。咁我哋嘗試收翻佢先。咁但係佢降落嘅時候呢，就發生一啲小意外啊。好彩冇事，冇跌落海。等我出馬啦，等我試下用手接。咁其實架船同架機都好搖晃嘅，我都試過好幾次啦。咁啊，今次就一接成功啊，好似捉咗隻蟹咁啊！捉生魚咁樣先，好尖叫。OK， 我好驚。我哋離開頭先嘅洞穴，向呢個南果洲嘅石室進發。我哋落船行咗一陣，嚟到呢個南果洲嘅石室。咁呢個石室呢，係一個天然形成嘅四方洞穴嚟嘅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喺呢個石室嘅正上方。我哋行落去石室嘅正門，望一望呢個洞穴嘅外觀，就係咁嘅樣啦。時候又唔早啦，又係時候上船去另一個地方啦。我哋上船之後呢，就離開呢個果洲群島啦。咁我哋返去西貢市之前呢，就會去埋最後一個地點，就係大辣喱啦。好，頭先呢，我就喺下邊嗰度落船啦。然後咧就沿住呢一紮咁嘅極陡峭嘅岩石就爬上嚟嘅，咁我而家就爬上嚟呢度啦。咁啊睇下我而家嘅情況啦。我而家就喺呢個位置啊。咁啊都非常之斜啊。我呢度落去。就係懸崖嚟嘅，我而家喺度心驚膽戰緊啊！因為等陣要喺呢個位落返去，然後向呢一邊行。哦，
哇！哇！哇！好驚啊！要馬緊啊！喺呢度過嚟。哦！我上到去有少少後悔啊！你爬嘅時候有冇驚嘅感覺？好驚！我任何跣一跣我都再見啦，因為腳震緊啊！哇！我哋完成晒今日嘅工作，可以收工搭船返去西貢碼頭啦。